咁我想話其實香港都唔少做呢啲救災防災嘅企業啦，尤其是啲初創公司啦，都大家好願意試啲新嘅產品。咁但係都幾多公司同我講就話，喂，佢好多時候賣俾政府咧都幾困難嘅呢啲初創公司，好多時候都係做啲 POC 啊、試用完啊咁樣。咁真係大規模應用嘅時候咧，好多而家我哋見嘅產品咧，最後可能政府都係用翻一啲我哋本地嘅研究院啦，或者一啲大企業嘅產品嚇。咁對啲初創公司嚟講，其實呢個係好好俾佢哋去發展嘅平台。咁我想問下，我哋有冇一啲真係好大型嘅而家成個市喺度，或者一個成個部門應用緊嘅一啲呢啲救災防災嘅產品係真係本地初創公司提供嘅呢？呢個我哋有冇資料呢？咁第二就係其實1月我都帶咗一班科技企業啦去印尼。咁其實發覺咧，原來去到印尼咧都有類似呢啲公司嘅，有啲譬如做森林防火啊咁嘅企業咧，嘅科技公司咧，佢哋都喺印尼得到幾好嘅 reception 嚇。咁我哋而家都有啲帶去嘅企業，可能都落到啲單嚇，有啲新嘅訂單去咗東南亞、去印尼等等。咁所以對呢啲初創公司喺香港，我哋又有啲咩措施去帶佢哋出海咧？因為其實好多呢啲產品去到你唔好去到遠啦，去東南亞或者東盟，其實都幾受歡迎嘅，大家都幾認可香港嘅科技嘅。咁變咗我哋喺呢方面有咩政策同埋有咩做咗去支持我哋啲初創公司？唔該。